過完年之後咧，有唔少人咧個肚肥咗個圈啦，都有3至5磅，皮膚咧濕疹咧就不在話下啦。亦都有好多人咧一過完年之後咧就好方寸大亂，就話一定要咧用極端嘅斷食咧嚟排毒清腸啦。停一停，如果咧你係有濕疹，又或者減完之後咧唔好再反彈翻上去嘅話咧，你就要聽住咯。排毒咧其實唔係你想象之中咧將條腸咧去排空晒，而係咧唔好再將啲食物咧去掉落你個身體入邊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健康營養顧問麥舒傑，今日咧就係教你點樣養翻好你啲皮膚同埋腸胃嘅。首先咧要講下點解唔好貿然咧就斷食啦。其實係因為我哋個身體啦，包括我哋個皮膚啦，同埋整個狀態都係可能處於一個發緊炎嘅狀態。而發炎嘅時候，我哋打仗咧就需要一啲糧草啦。而極端咧嘅斷食咧就會令到我哋身體嚴重缺乏咧呢個蛋白質啦、維他命啦同埋好嘅油脂。當我哋身體咧一缺乏咗營養之後咧，你個皮膚咧可能會鬆弛啦，變得又脆弱又乾啦。而我哋整個精神狀態咧就係可能做嘢集中唔到精神啦，個腦咧就冇咁靈活，同埋咧好想瞓覺，因為個人真係非常之攰㗎。而結果就係咩咧？當我哋越斷食咧，諗住越排毒嘅情況之下，而我哋個身體冇足夠嘅營養，我哋個抵抗機制咧就會出現㗎啦。結果咧就係當你越斷食啦，越排毒嘅情況之下，你個身體咧就會處於一個越虛弱嘅狀態，根本咧就唔係幫你清腸排毒，而係咧幫我哋自己虐待緊自己啊！如果咧你而家真係經歷緊咧過年之後咧嘅飲食失調啦、濕疹咧大爆發而覺得好苦惱嘅話咧，亦都唔知點樣瘦，亦都唔知點樣養好翻我哋嘅皮膚，你就唔好再亂估啦！你可以直接咧預約我1對1嘅營養諮詢，寫我要健康，頭3個留言嘅朋友，我咧就會送翻一個免費嘅營養諮詢俾你噶啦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哋唔想餓，咁我哋點樣可以清腸胃呢？關鍵咧就係在於咧減輕我哋嘅腸道負擔，同時咧要補充足夠嘅純營養啦。將我哋過年食嗰啲高油啦、高糖同埋加工嘅食物咧停咗先，就係唔好抌啲垃圾落身體度，取而代之嘅就係俾我哋身體咧吸收一啲好噶啦，同埋乾淨咧嘅純營養啊！喺呢個時間咧，我會非常之推薦咧，我連大肚都飲緊咧嘅康寶萊營養蛋白素啦。呢個營養蛋白素咧，我已經飲咗15年啦。其實咧，佢就係採取一個純營養嘅方向咧，去取代翻咧我哋平時嗰啲咧茶餐廳 ABC 啊、煎雙蛋啊同埋咧奄列啊咁樣嘅喎。佢唔單止會提供到咧優質嘅蛋白質，令到我哋皮膚修復啦、建立到我哋嘅肌肉啊之外咧，亦都唔會令到咧你嘅腸胃負擔。如果咧大家想知道更加多，可以睇翻我琴日嗰條短片，就係講緊其實啲營養蛋白素入咗我哋身體之後會有啲乜嘢嘅效果咯。仲有好多人咧喺過年過節嘅時候咧，真係食大咗個胃口。通常咧佢就會覺得咧食一杯咁樣嘅營養蛋白素咧就唔夠飽嘅。我咧就會建議佢加埋呢個叫做纖維粉，因為咧1匙羹就已經有6克嘅纖維咯。當纖維量夠嘅時候，蛋白質有足夠，咁咧你自然咧就可以滿足到咧你嘅蛋白質啦，同埋你嘅纖維量需求，你亦都冇咁容易令到你嘅血糖忽高忽低，引致你咧食更加多嘅嘢嘅。記住啦，過年之後咧，我哋要平衡翻我哋整緊一個狀態咧，就真係唔好盲目咁樣去估下啦。因為咧每一個人咧，我都會 tailor made 翻一個咧啱佢嘅餐單去話俾你聽，我哋個營養餐咧，其實佢係要點樣食咧先至最有效噶。咁所以咧最有效嘅排毒咧，唔係咧唔食嘢，最有效嘅排毒咧係飲翻咧我哋嘅營養蛋白素純營養。今日咧我就分享到呢一度啦。如果你覺得我條短片對你有幫助嘅話，麻煩你幫我 like 同埋 share 俾身邊有需嘅朋友。同埋咧 save 晒佢咧，下次再可以拎翻。仲有留言我要健康就可以得到咧一個咧免費咧嘅健康資訊機會啦。我哋下一條短片再見啦，拜拜。